盈一，做乜嘢啊？同你講聲早晨啫嘛，盈一。你想點樣啊？係咪覺得好溫暖呢？盈一做咩啊？做乜晨早流流咁嘈嘅盈一？貝坦弟係唔會為你提供呢啲服務嘅。唔會啊，唔會啊，我都唔想佢咁啊！你使咩咁緊張啊？只要你開聲，我隨時可以服侍你嘅。有冇搞錯啊？細路女唔應該玩埋啲咁嘅嘢㗎，成日玩埋啲咁嘅玩具，好難增長能力，幫助人類完成心願㗎。所以你永遠都得半桶水啦。我嗰啲唔係玩具啊，我亦都唔係得半桶水。突然有人入嚟破壞啲氣氛，咁我第日就同你傾過啦，盈一。你睇住嚟啊，我一樣做到噶，幫人類實現願望啫嘛，有乜咁難喎？我夠鐘返學啦。你係咪有事需要盈一啊？我咪講過咯，你做咩都係白費心機。冇咁多事啦，我只係履行作為1級神嘅義務。你只係個2級神，根本就唔會明白我嘅心情。我失陪先啦，我係1級神嚟嘅，唔可以好似你咁由朝到晚無所事事。我唔似你咁得閒。你即係挑釁我嘅啫，係咁好啊，我就同你鬥過。俾我你哋想點啊？哦，等我為你做啲嘢。好啦，情形就係咁，一定要分出邊個先係最出色嘅女神啊！咪玩到咁大啊！唔係真正嘅工作嚟，俾上頭知道，分分鐘話我哋違規，釘牌都有份啊！係咯，既然係咁，搵盈一做裁判咯，冇異議啊嘛。但係咁樣啊。雖然係好無聊，但係你哋想玩嘅，我就陪你哋玩下啦。你哋唔好搵我嚟搞啦。盈一，講你嘅心願啦！唉，都唔聽人講嘅。你哋唔好咁啦，你係咁樣逼盈一，佢會好煩噶。如果你係咁驚我會搶走盈一嘅，咁你自己就諗清楚加唔加入我哋嘅決鬥啦。咁又係嘅。如果你係咁叻嘅，應該一早就已經幫盈一實現咗佢嘅心願啦。其實我咁嘅，因為我已經夠鐘返學上堂噶啦，所以有啲咩返嚟先講啊。你要返學，用我嘅瞬間移動法啦，就用我嘅傳送術啦！用我嘅空間滑翔術啦！嚟啦！ 1級女神嘅法術果然係唔同啲。估唔到我嘅法術咁犀利喎！我嘅發明始終係世界第一嘅。決鬥場地轉去學校，係決一勝負啊！我唔會輸俾你哋嘅。係咁盈一佢，咪會好危險。你點追都冇用噶啦，你幫唔到佢完成心願嘅，就算跟住佢都係冇用噶啦。唔係啊，其實你把口就話要幫盈一，但係只會為盈一帶嚟煩惱。俾我講中咗啊咧！其實由嗰陣開始，我已經睇出你呢個女神根本係講一套做一套嘅。比愛斯，你呢份人就係咁，淨係識得自我陶醉。可以有能力幫到盈一達成心願嘅女神，絕對唔會係你。我要證明俾你睇，我只係可以幫到佢嘅。做咩啊？前輩，佐銅像，我點會喺呢度噶？佐銅像俾田安前輩整爛咗噶。前輩，後來佢用木工用嘅木膠粉黐翻佢，所以絕對支撐唔到一個人嘅體重噶。但係而家已經太遲啦。天氣咁凍，成身都濕晒，凍到僵啊！前輩，你見點啊？等我去搵啲暖身嘅嘢俾你飲啊！好凍啊！冷衫，come here啦！防寒器材快啲開始運作啦！即刻啟動增加溫度嘅程式啊！我件冷衫啊！
咁噶？哎呀，我件衫啊！我件衫啊！做乜嘢啊？我要唔到啊！好熱啊！始終都係我嘅法術最使得，證明二級神成事不足敗事有餘。你頭先講咩話？咁而家唔係咩？唉，估唔到又遇到咁多麻煩嘢，算數啦，都係唔諗咁多嘢啦。唉，係啦，點解貝坦蒂冇跟埋嚟嘅？希望佢唔好因為呢件事就亂諗啦。我應該點做先至可以令佢對我有翻信心呢？前輩，哦，飲咗佢會暖啲㗎。哦，唔該你啊。我點解貝坦蒂一唔喺度就會變成咁噶？原來盈一佢真係咁怕醜。正一衰人啊！但我唔會輸嘅。好多男人都係咁噶啦，根本就冇咩咁出奇。好啦，就等我幫你實現願望。嚟啦！又想點啊？前輩，長公車！唔係啊嘛？快啲救我啊！我變咗做旋風啊！變做旋風，男人先夠浪漫嘅。好心你唔好講呢啲嘢啦。到底點解會搞成咁噶？冇法啦，我不嬲用風嘅法術都唔叻嘅。既然唔叻，就咪學人用風嘅法術啦。照咁睇嚟，唔係我哋嘅法術互相干擾而產生咁強嘅風，應該係盈一接觸到我哋嘅法術，身體起咗變化。咁盈一會變成點啊？最後佢會成個融入風裏面，永遠都冇辦法做翻人。咁盈一永遠就係個浪漫嘅男人啊！胡蘭多，我講笑嘅啫。悲愛師，取唔取消到法術啊？已經取消緊噶啦，但係條公式真係好複雜啊，我都冇信心可以解除到啊！我開始慢慢消失啦。盈一，盈一，唔得啊，趕唔切解除法術啊！盈一，係貝坦蒂啊！貝坦蒂姐姐，你唔會有事噶，有我喺你身邊，放心啦，盈一，過嚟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嚟遲咗。貝坦蒂姐姐佢喺度做咩啊？佢想喺強大嘅旋風中心揾翻就嚟解體嘅盈一啊！雖然佢好擅長用風嘅法術，但係咁樣太冒險，真係難以置信啊！貝坦蒂竟然衝入風裏面，佢咁搏噶？一直以嚟你認識嘅只係天上界嘅佢，所以唔明係咩事噶啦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算啦，人少少你就認咗佢啦。我都唔知你喺度講乜嘢。好啦，係咁算數啦。史拿多，我哋翻去啦。貝坦蒂姐姐，貝坦蒂，你醒啦，盈一。對唔住啊，姐姐佢哋搞成你咁樣，係我唔啱，冇阻止佢哋咁做。都唔關你事，做咩講對唔住？但係你肯嚟救我，好多謝你啊！我真係好開心。盈一，我成日都要你出手幫我，但係我就咩都冇幫過你做。點會呢？盈一要我留喺地上嘅，一直陪住你，我已經好開心噶啦。我好希望為你服務。好多謝你啊！我講多謝先啱啊！佢哋嘅關係咁好嘅，真係唔明佢哋係點樣建立關係嘅。因為盈一心地好，所以貝坦蒂先至會將自己嘅心交俾佢。
既然係咁，好簡單啫，只要令盈一佢心裏面冇辦法抗拒到我，咁就得啦。冇錯，一於係咁啦。我翻嚟啦。歡迎你翻嚟啊！哦，唔好意思啊。歡迎你，咁講嘅歡迎你翻嚟啊！係，我翻嚟啦。佢哋做乜嘢噶？點解佢哋突然間好似心靈相通咁噶？呢個盈一啊，講埋啲咁幼稚嘅對白嘅，貝坦蒂就會滿足啦咩？唔會係咁樣嘅，一個男人唔會係咁樣嘅。頭先已經證實佢只係一個好普通嘅男人嚟嘅啫。但你真係難搞，係咁唯有用我嘅超級智慧令佢冇辦法抗拒我啦。變大身體嘅巨人 X 可以喺水中呼吸嘅 P10，全部都係啲無聊嘅藥，可以幫到手嘅藥究竟喺邊？哦，係呢種啊，我就係想揾呢種啊。不過呢種藥力好似達唔到我心目中嘅要求喎。好啦，就等我用神嘅智慧嚟改造下佢啦。佢嘅新名叫做愛情之路，飲咗之後你就會中意我，到時睇你點樣抗拒我。做好清潔，做好清潔係最開心嘅事。做好清潔咩事咁好唱口啊？心情好好咁喎。係邊愛師？係咪已經幫盈一達成佢嘅心願，所以咁開心呢？呢一層啊，你真係令我哋一級神丟晒架。我嚟問你，你咁樣唔嗲唔吊，仲係女神嚟嘅咩？爽快啲完成目標人物嘅心願，即係一級神。呢一個係做女神嘅主要責任，但係你就揾藉口嚟逃避責任。逃避？你誤會啦。其實我係唔使講咁多啦，我嘅態度同你唔同。無論如何，我都要完成盈一嘅心願，目標好明確。唉，點解冬天都出咁多汗嘅？嗱，唔該你啊。唔使客氣。我知啦，你一定以為我喺杯嘢度落咗藥啦。你嘅表情話俾我知，你喺度懷疑緊我噶。怕咗你啦，我飲咯。真係嘅，多謝你。頭先的確係冇落到藥，但係而家就有啦。當你醒翻之後，眼裏面永遠都只會得我一個。係啊，佢咪係盈一？佢做乜嘢啊？盈一喺度休息緊啫嘛。嚟啦，我哋唔好阻住佢休息啦。喂，係悲愛師。我都係一樣噶，只要係盈一嘅心願，我都想幫佢完成。咁做唔係因為我係一級神，我係衷心想幫佢噶。但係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次先至嚟到，我想睇下盈仔新影嘅相啊。哎呀，瞓着咗喎，唉，就咁喺度瞓，好易冷親噶。喂，阿偉，係啊，中意，我中意你，我好中意你。你做咩咁講啊？偉，都唔出奇嘅，妹妹都會中意哥哥噶嘛。唔係咁噶，我係話我已經俾盈仔你深深吸引住，以後我同你唔會再係兄妹嘅關係咁簡單啊！我哋永遠都係兄妹嚟嘅咋。盈仔啊，你點可以唔理我對你嘅一番心意噶？你唔好亂講啊！
英仔，快啲開門點解會咁㗎？做咩啊？想嘈死人咩？做到我連電視都聽唔到啦！唔好意思啊，阿慧唔知做咩啊。瑩一，啊我中意你啊！吓？你優柔寡斷嘅表情，你嘅衣着同舉動都咁可愛，我好中意你啊！瑩一，唉，係嘅，但係你都冷靜啲。啊，英仔，我中意你。點會變成咁㗎？瑩一嘅藥力應該發作噶啦。好啦，我一定要好好把握呢個機會先得。瑩一，真係你喺度搞鬼！我好中意你啊！英仔啊，你唔好離開我啊！瑩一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啊！你唔好離開我。求下你哋放過我啊！已經從頭數過噶啦，都係少咗粒嘅。救命啊！快啲救我啊！係瑩一，英仔啊，真係咁。唉，你哋到底喺度搞咩啊？胡納多，快啲救我啊！頭先真係險啊！瑩一，你即刻擰轉塊面先啦。睇嚟悲愛師俾咗戀愛種子呢種藥你食啊！係戀愛種子，上次嗰種。今次隻藥同上次有啲唔同，應該做過手腳，改動戀愛種子嘅特性，令你一擘大眼望到邊個就會中意佢。但係點解佢哋三個會咁對我嘅？實係啲藥出咗事啦，配方好複雜噶，少啲藥物知識都冇搞錯。原來係咁。我配啲解藥俾你，你忍耐多陣啦。唔該你啊！再係咁嘅，我驚連貝坦蒂都會受影響啊！貝坦蒂，你千祈唔好望我啊！今次弊啦！你好矛噶，做乜打尖？冇人可以搶走我嘅型仔嘅。哼，戀愛係唔需要守規矩噶。講得好有道理啊！既然係咁，我都唔會客氣噶。你哋唔准掂瑩一，你哋唔准掂佢啊！瑩仔係我噶，你唔可以望我噶！悲愛師俾我飲咗戀愛種子，你望我，你就好似佢哋咁噶啦！你係咪覺得同我喺埋一齊會好唔開心啊？你講咩啊？冇錯，我而家係喺你嘅身邊，我嚟到地上界一直陪住你。悲愛師講得冇錯，而家嘅我冇辦法幫你完成到內心嘅願望，我真係好想完成你心裏邊嘅願望噶。我想幫你，唔係因為我係女神，我係衷心咁希望幫你達成心願噶。但係我而家做唔到，我嘅能力有限。但係瑩一，你係咪仲肯接受我？你同我一齊會生活得好清苦，你係咪都肯接受我？貝坦蒂，我同你已經生活咗一段時間，呢段日子我好開心，一啲都唔覺得辛苦，因為我嘅心願就係貝坦蒂你永遠都喺我嘅身邊，唔會分開。大件事啦，望到我添，哎喲，點解你冇事？瑩一，呢一種光，點解有種暖意嘅？哎呀，我到底做咩啊？頭先好似發咗個噩夢咁嘅。激氣啊！估唔到連我都中咗招。啊？你想去邊度啊？咁嘅，我諗有啲事要做啫嘛。係啊，喺你未走之前，有樣嘢我要問下你嘅。咩都唔好問我啊！唔係我啊，我冇偷偷走入你間房，我冇掂過你啲藥，亦都冇諗過用啲藥嚟瑩一抗拒唔到我噶。係咁啊，明白晒啦。果然係一級神啊，真係完全唔識得講大話喎。等我好好招呼你啦。頭先咁亂，真係唔知點收科啊！搞到你哋咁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今次又搞到貝坦蒂不省人事添。但係奇啦，點解貝坦蒂望住我嗰陣又唔會受到影響嘅？
佢梗係唔會受影響啦，因為嗰種藥對於真正相愛嘅人係唔會起到作用嘅。話時話啦，點解唔見悲哀師嘅？哦，你講嗰隻嘢啊？你做咩唔出聲啫？點解成晚得我一個講嘢噶？我同你咪唔係已經好熟絡？你怕咩醜啊？我已經準備好將自己交俾你噶啦。做咩啫？唔該你快啲出句聲啦！我真係好中意你個豬膽鼻嘅，圓揼揼好得意。仲有你個大肚腩好有男人嘅魅力嘅，我好中意圓揼揼嘅嘢。見到你我就好開心啊！圓碌碌又滑嘟嘟咁，真係好得意啊！それは楽しい初デートのはずだった。女神は過去の過ちを振り払うため古の勝負を受ける。次回、女神はデートで勝負。隕石を落とすなんてやりすぎじゃ。